我唔知佢點跳喎，唔知。試下咯。好啦，夠啦，搞晒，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激動咗啲，唔好意思。我試下摁下張凳啊嘛，試下林峰嗰個舞步。係。係啊，跟住美姐就拎住部電話出嚟。係你嗰隻啦，係啊。呢人等喎。我估唔到佢真係抬張凳上嚟啦。喂，導演，你係真係好想睇嗰人啊？我覺得係你自己想睇嗰人。但係我覺得你可以教我一好似現場都冇乜反應啊嘛，因為喂，你真係你自己講。唔係啦，你可以嘅。咁啊，阿林峰老師可唔可以教我一式半招？可以。我要可以一下就殺死晒你。呢個角度會係幾好簡單。係，其實呢隻手咧，你咁樣彎住，咁樣可以成功力嘅。咁可以向上，如果唔係會落下。好，咁就咁樣順住過嚟。哎呀，咁就冇計啦。呢隻手就擺親隻手，唔係，sorry，唔係呢隻手就插喺呢度。係。幫我攞住先，我可以，我幫你攞住。係 OK。跟住就好似入碟式咁樣。掂啊！我覺得我哋應該整首長條